男儿身，女儿心，要听天由命定是改变命运？在香港变性人不多，但是医管局都会为精神和心理有需要的人免费去做手术。不过这个手术没有 take two 的，所以术前要做长达两至到三年的评估，不是你说变就变的。欢迎收看 EF 最强，性别是与生俱来的，除了极罕有天生有双性征的人之外，基本上是男是女一早就由上天注定了。但是有些人就觉得自己错配了性别，于是就寻求变性，但是这条路一点都不容易行的。今天我们就特别请来公立医院为一做变性手术的医生律敦治医院外科主管袁维昌医生做嘉宾，一连两集讲下变性这个话题。袁医生你好。你好。咁讲开啦，你喺1988年咧就做咗手中由女变做男嘅变性手术。咁可唔可以讲下咧变性手术嘅历史咧？系啦，如果首先就变性呢个情况啊，又点解有啲人要求变性咧？一讲起咧就差唔多100年前。咁首先系由一啲德国嘅学者去描述咗呢个咁嘅情况。咁好多时咧就好多人去尝试去改正呢啲人嘅谂法。咁啊，嘗試用心理嘅治療啊，咁樣都唔係好大成效。咁直至到有啲醫生咧，就想到話，不如用我哋做外科手術去做咧。咁開頭咧就對呢啲外科醫生咧係有好大嘅阻力，佢覺得係對喺醫學方面咧係唔道德，咁係被禁嘅。曾經一段時間，咁後期咧，當多啲人認識到呢個情況之後咧，就多啲人係接受咗呢個手術。咁喺嗰度咧，去到1970幾年之後咧，就慢慢就會更加係成熟，咁就傳到嚟香港。另外咧，我想問啊，好多人都會覺得啊嘛，變性人咧其實同同性戀咧係好相似、好相近嘅。咁究竟係點樣嘅咧？阿袁醫生幫咁多人做，其實你個睇法又係點咧？其實係兩者係完全無關嘅。嗱，我哋講同性戀咧，就係講嗰個性嘅傾向，佢係喜歡同性嘅伴侶咁解。我哋而家講緊變性或者叫性別認同嘅障礙嘅人咧，佢係自己覺得自己嘅身體同佢自己認識嘅性別係有好大嘅分別。即係例如嚟講，佢生出嚟係男身，但係佢覺得自己係女嚟嘅。咁佢所以每一次每一晚見到自己嘅身體嘅性器官咧，佢係好抗拒嘅，覺得佢好纏繞嘅。咁呢啲咧，佢係好要求係做改變佢身體，去迎合佢自己嘅心理嘅需要。咁呢啲咧，我就叫做變性人或者叫性別障礙嘅人士。咁從個數量方面都好唔同嘅。我哋咁耐嚟講咧，我哋都講緊係幾百個呢啲嘅叫變性或者叫性別障礙嘅人士。調翻轉，如果講係同性戀者咧，係我相信係以萬計咁講嘅。咁所以我哋今次做手術咧，係唔係完全唔係同性戀者去做？同時，同性戀者係佢冇要求，佢哋要改變佢哋身體嘅，咁所以係兩回事嘅嘢嚟嘅。不過就好容易俾人哋唔明白嘅，就會混淆咗咯。但係另外一個問題啦，即係變性手術其實咧又唔係性命攸關嘅手術嚟噶嘛。咁但係咧喺公立醫院又用公帑去幫佢哋做手術，會唔會係備受爭議咧？係㗎，你會一般人係會咁奇怪，點解揾政府醫院咁多嘢要做呢樣嘢咧？但如果你明白佢哋嗰啲人嘅所嘅受嘅纏繞咧，就會比較明白。因為佢每一天都會見到自己身體係有啲嘢唔符合佢自己嘅感覺咧，係好痛苦嘅。咁而呢班人咧，通常都係20歲、30歲嘅時候，咁一般咧就係佢冇乜錢嘅，都係做嘢要工作嘅。咁另外佢父母咧亦都係反對嘅。咁如果我哋政府醫院唔幫佢哋咧，佢哋成世就係會喺呢個纏繞中間生活㗎啦。咁所以我覺得咧就係應該係政府係好適當地係用公帑去幫佢哋做手術。另外咧，我睇嚟咧就係一個外科嘅手術咧，係幫去治療一啲叫做精神嘅病嘅。咁做完嗰啲手術之後咧，我見到咁多年嗰啲病人咧都係好放心嘅，佢個得益咧係可能幾十年嘅。咁所以我覺得係嗰個效果係非常有用嘅，對佢哋嚟講。但係咧想做變性咧都唔係咁簡單嘅喎，要經過一系列嘅評估咧先至可以㗎。咁成個過程要兩至三年時間，咁長嘅評估咧其實係包括一啲心理評估啦，同埋要食藥兩年㗎。呢個過程其實有幾重要咧，袁醫生？呢種情況咧就個人咧嗰個人士就去同個精神科醫生講，我有呢個問題。咁你從各方面咧，佢都係正常嘅。咁我哋就要保障佢哋嗰個利益，因為個手術係唔可以逆轉嘅，咁亦都係有風險嘅，所以我哋一定要咧，佢哋要
表示到佢係嗰個感覺啊係好強烈，同時要持續，咁所以係需要要求佢哋做兩年。咁另外喺兩年中間，佢要嘗試服用相反性別嗰啲荷爾蒙，睇個身體改變有幾大，佢適唔適應到。另外就佢要自己有個生活嘅能力，用相反性別嘅衣著啊、行為啊，佢令到自己自在，令到旁邊嘅人都覺得係可以接受。咁佢有咁嘅能力啦，我哋先至同佢做呢個手術。其實係保障佢以後日後唔會再受呢個情況。佢呢個困擾嘅意思咁解啫。你頭先都講啦，即係其實佢哋冇一個即係指標去量度佢哋係咪真係想變性啊，定係佢哋只不過係一個感覺啊，或者佢哋受其他嘅精神困擾影響，令到佢哋有咁嘅諗法啦咁。咁到最後啦，你哋評估出嚟有幾真確，即係嗰個數據啊，有幾真確咧？同埋咧，會唔會係有一啲即係做咗又想翻轉頭？你有冇見過咧？我哋咁啊咁好咁仔細嘅評估係暫時嚟講係冇嘅。我係見過一個病人咧，係喺佢自己可能等唔切咧，就走咗去泰國。咁佢自己做完之後，佢真係好後悔。第二天已經要求泰國嘅醫生將佢個前面嗰個隆胸嗰個地方要拎走咗。咁跟住就再翻嚟同我哋傾。咁但係因為下身已經做咗啦，咁我哋只有再叫佢再評估。咁後尾佢都接受到自己嗰個改變嘅。咁就暫時嚟講咧，大部分嘅病人咧做完隻手術咧，絕大部分咧，佢哋好開心嘅，佢哋唔會再有呢啲纏繞咧，係冇嘢嘅，就冇話會後悔咯。咁點樣為希望變性嘅人去做心理評估咧？一齊睇下。貌美如花，婀娜多姿，举手投足、思想行为同一个女性一样。呢一班美女全部都系由男变女嘅变性人。中意嘅打扮同真实性别相反，系性别认同障碍人士嘅表征。B 佛喺中学嘅时候开始对女性嘅打扮觉得有兴趣，直到几年前先至睇心理医生，证实系有性别认同障碍，正接受心理评估，考虑做变性手术。即系始终手术唔系一啲好 casual 嘅事嚟噶嘛，一直都唔系好敢去谂手术嗰样嘢咯。我諗係到食咗荷爾蒙之後，成個人嗰個整體個感覺啊，各方面都唔同咗咧，咁就開始覺得自己一個女人，就於是就開始決定啊，即係開始做到一個決定去做手術咯。性別認同障礙是指一個人在心理上面沒辦法認同自己與生俱來的性別。參考美國精神疾病診斷和統計手冊，性別認同障礙人士會有強烈而且持續的跨性別認同感，而這種認同感不是因為另一種性別在文化上面的優勢而產生，患者更加沒辦法適應自己所屬性別的性別角色等。很典型的性別認同障礙的患者呢，基本上是找不到任何原因的，不知道为什么的，他与生俱来就有这样的感觉。本港的性别认同障碍人士如果想变性，首先要接受心理学家、精神科、内分泌科等的医生评估，才可以进行手术。当中有份参与评估的青山医院精神科副顾问医生麦启乐说，评估入面的真实生活体验是关键的程序，想给变性人体验变性后的生活，了解手术是否必须。相反性別去生活，咁啊日24小時，一年365日咁樣，去即係咁樣生活落去，咁真真正正體會做一個異性究竟係一回咩事咁，從而去睇下會唔會係發覺對頭來原來自己唔係以前所諗嘅情況咁樣，又或者佢覺得更加堅定佢自己所向嘅方向。冇呢個評估去叫我去真係去體驗一下啦，咁就得個驚字。咁如果我真係做手術或者去泰國做手術，咁我做完手術我都會驚噶，因為我未試過去體驗啊嘛。咁到而家評估話你去試下入對切啦，咁我覺得入咗我係舒服嘅，咁我先至知道我做完手術我都會舒服啊嘛。咁我覺得係好有幫助。本港咧，而家只有公立醫院咧可以進行性別重置嘅手術。咁喺通過咗心理評估之後，究竟排期要排幾耐先至可以做得到手術咧，就因人而異。咁對於有報道話咧，有部分符合資格嘅人士咧，咁因為排期排得太耐而自殘，麥啟樂就話咧，唔認為同輪候時間有關。
這個我想是有些誤導了的，因為很多時候這些情況出現很可能是第一，他基本上未很真正了解到自己的需要，第二呢就是可能他是有一些其他的狀況，例如他的情緒方面是本身開始都即已經是有些問題的，不能夠說完全怪落，就是說因為、他等不及了。他又說未聽過本港有獲准進行性別重置手術的人在手術之後說後悔，對於公立醫院的評估制度有信心。袁醫生，一般有多少百分比的想變性的人呢，其實做完評估之後真的到最後去到你那裡去做手術變性的呢？是我們沒有什麼正確即是很準確的資料去暫時沒有那麼準確的資料去說，但我估計是大概三分一度，即係佢哋係佢有個問題去睇精神科，咁跟住大概三分一真係要想做曬所有全身嘅手術嘅人係大概三分一。咁另外嗰三分二咧？有三分一咧係可能佢係需要一啲藥物嘅治療、荷爾蒙嘅治療，或者一啲心理嘅治療。咁有三分一咧，可能根本就唔係需要呢啲任何嘢嘅，即係可能佢自己都唔知咩事，即係有個其他嘅原因，有其他嘅困擾，咁但係可能係其中之一個困擾，就係話可能佢自己對自己嘅性別有啲懷疑咁嘅樣嘅啫。咁通過到評估咧，都唔係即刻可以做手術嘅喎。呢啲個案咧要翻去律敦治醫院過咗有關，就係袁醫生嗰關。究竟係點樣嘅咧？翻嚟再同袁醫生傾下。袁醫生做了兩年的精神評估之後就要去回你那裡啦，再做一個最後的評估，你真的覺得 OK 啦，那個人才可以入閘做手術嘅咁。咁去到你個關係咪好難過嘅咧？最後要幫他哋做啲咩評估啊咁樣咧？其實就有啲人係咁講嘅，即係好難過我一關啦。咁其實唔係嘅，大部分嗰啲人士佢做完評估之後咧，佢入到嚟，我見到佢咧已經係有足夠嘅條件嘅啦，即係例如佢打扮啊。佢嘅言行啊，嗰啲嘢咧已經係得噶啦。咁啊，我唔需要點再做評估嘅，只係有個別嘅情況。個原因就係咩咧？雖然大家都跟嗰個同一個指引，但係個鬆緊有啲唔同。咁有時有個別嘅情況咧，我覺得佢未準備好衣着方面啊，或者其他嘅行為方面啊咁樣。咁我會再同你講，不如你就再去再做多少啲評估先至再嚟啦。可唔可以舉一啲例子，佢哋點樣未準備好，而會覺得佢哋唔適合或者未適合住咧？係啦，我講一啲例子咧，即係有一個係要求佢男嘅想做女嘅咁，但係我見到佢入到嚟咧，佢嗰個裝扮係其他人一睇佢已經覺得好奇怪嘅，係一個好多肌肉嘅男士，佢就但係著一個背心嘅類似嘅嘢，咁啊可能有個孖辮咁嘅嘢，咁但係好唔襯佢個身體嘅。咁我就咁，但係佢自己心中仍然都話我要做個女性，我要做個女性，不停咁講。咁我就問佢：喂，你啲衣著唔得喎，其他外人都係唔掂嘅喎。如果你去到女廁，一定係會好多反感嘅喎。咁佢話我唔知啊，我唔知點樣打扮做一個女士啊。咁所以我咪話咁樣就唔得嘅喎。我做完嘅手術之後，就算你轉咗身份證，你去到女廁你都好尷尬嘅，令到人尷尬，或者你自己都好尷尬。咁係行唔通嘅喎。所以我咪咁解釋俾佢聽，咁後屘我咪叫佢，你不如再去睇翻個精神科，再做個評估啦。咁後期呢個人士就佢自己都覺得自己未得嘅，佢都慢慢第二次同我講話好啦，我都唔需要再做呢個手術治啦咁樣嘅。咁去到你嗰度咧，其實係要通過幾耐，即係俾你評估幾耐，先至真正可以入到手術室去真係去做手術咧。佢要睇下自己要請假啦，好多時有啲時間要請假啦，咁你就佢嘅時間啦，亦都要就我自己嗰個手術嘅時間咯，咁樣就安排嘅時間咯。咁有少少準備嘅，即係例如荷爾蒙，有時可能要停咗個荷爾蒙一段時間，或者佢要買定一啲陰道擴張器，咁我哋先至俾佢做咁樣咯。佢準備好嘅可以好一兩個月就可以做得到，但如果佢準備唔到嘅，咁可能一年啊、兩年啊、三年啊，咁呢一啲手術唔急噶嘛。但袁醫生目前其實只有你在公立醫院幫人士做變性手術嘅啫。咁其實而家輪候的時間是要幾長咧？有幾多人喺度排緊隊等緊你做手術？以往是兩至三個、三至四個咁樣咧，即係每年都不同啦。咁個原因就係因為適合做的人是不多嘅。
即係唔多。咁呢幾年係似乎係多咗嘅，可能啲資訊問題多咗啦，多啲人又有知道有呢咁嘅服務咧，佢哋係要求去做評估啊，要求去做呢個手術係多咗嘅呢幾年。咁以往嚟講，我哋大概係做三啊、五個啊、四五個咁樣啦。咁呢現在今年嚟講，而係的確係多咗嘅。咁現在大概有十零個喺呢度等候緊做嘅手術嘅。咁我哋都適量地係增加我哋喺呢方面嘅手術嘅時間咯。其實佢哋要等幾耐先至真係可以去做到，因為佢哋之前已經做咗兩三年評估噶啦嘛，好似遙遙無期，又要等你個手術室 OK 咁，佢哋先至可以去做。咁其實佢哋要等幾耐咧？諗住就係一個月做一個咁樣咯。咁但係就真係要排咯。咁所以有啲人係可能要排到年尾啊，或者就算可能出年年中啊，咁都唔出奇嘅。咁但係真係資源有限，咁就未必能夠咁快可以做得到咯。同埋做一個手術其實唔係話一次過做噶嘛，即係佢哋仲有啲即係又要再 follow up 去再做咁樣。咁其實會唔會係一個手術其實由開始到完成其實都要做？都有一段時間嘅，睇你做乜嘢咯。如果係你係男轉女就簡單啲，咁可能一日嘅時間已經足夠。但如果從女轉男咧，係可能要做多好多幾次，可能兩次、三次、四次，睇個病人嘅要求。而定的但最大的問題咧，就係阿袁醫生2015年，即係下年其實已經要退休噶啦，會唔會影響到個手術服務咧？成計方面又係點樣？嗱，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嘅，我都知道嘅，咁所以我哋家下2014年咧已經開始準備呢個功夫啦。咁喺我醫院麗君子醫院都開始已經培訓緊兩個外科醫生去做呢啲手術，佢同我係協助我做咗好多好過十年噶啦。所以對呢個手術係好熟悉嘅，咁我就只係需要再仔細啲教下佢哋嗰啲仔細嘅問題就已經足夠啦。咁嚟緊我去到6月度咧，我係會再培訓威爾斯親王醫院嘅外科醫生去做呢啲唔同類型嘅手術，將我自己嘅經驗能夠話俾佢哋聽咯，教到俾佢哋聽咯。點解要變性咧？我哋就同一個個案傾過。社会对男性的传统印象是高大、刚强、孔武有力。不过男变女的变性人梁永恩 Joanne 早在6岁的时候已经觉得自己和其他男仔不同。我不喜欢自己的身体，我不喜欢一些太过男性化的玩意啊，这样或者是那种态度，譬如很多男仔流血不流泪，或者是比较坚强一点。60年代出世的 Joanne 话，当时香港的社会风气很保守，为了迎合社会对男性的期望，用了30多年和自己搏斗。练大只啦，一些姿势啊，怎样去态度啊，各方面啊，或者是最容易做的反而是外观啦。表面上看上来是一个很 man 的男人，亦都有女性去喜欢啊，这样。可惜无论外表怎样男性化，都改变不到内心女性思维的方式，和女友的相处更加凸显了自己和一般的男性不同。我自己不察觉的，譬如有些时候有少少摩擦吵架的时候，我经常都觉得他应该来哄回我的，但是一般香港的男女关系就通常你什么都好，女仔一定被哄那个，男仔一定要哄了。努力了几十年，做人无办法改变自己，内心挣扎令到他自杀过4次。直到2004年接触到心理和精神科医生，再经历多5年，在2009年40多岁的时候才接受男变女的变性手术。深感跨性别人士是社会的边缘人，决定成立非牟利组织，分享过来人的经验，并为跨性别人士争取权益。我哋好歡迎政府已經開始審視性別認同法案嘅可能性。Beavis 係 Joanne 嘅朋友，喺2年前先至向公立醫院求診，證實有性別認同障礙，食咗荷爾蒙1年幾，正接受性別重置手術前嘅評估。Beavis 話喺深入了解自己之後，更加有決心接受手術。即使我唔做手術，我繼續去做一個日肚女仔，夜晚係男仔，或者做一個女裝入邊，收埋咗一個男人嘅生活啦。我嗰啲生活，我係唔開心嘅。我可能或者係對自己唔好啊，或者更差，或者自暴自棄咁樣。咁其實對我嘅健康都係有影響嘅。社會咧對跨性別人士咧仍然有唔少嘅誤解，例如認為咧變性人咧必然係同性戀。咁其實跨性別人士最希望嘅咧就係社會嘅人士可以加深對佢哋嘅認識，令佢哋咧喺變性之後嘅新生活咧可以同普通人一樣。
因應終審法院裁定變性人 W 可以跟男性結婚，政府就修訂了婚姻條例，不過就要求變性人士必須完成全部變性手術才可以跟異性結婚。可不可以說一下什麼叫完成整個變性程序，什麼叫完成一半呢？其實變性手術可以覆蓋很多層面的，可以是講個乳房的手術，可以講係個下身的手術，可以講其他，例如男性的喉骨的問題，咁係一連串的。咁我知道嗰個法例的要求就是覺得佢哋要在個生殖器官嗰度要將原有的生殖器官要割除，例如一個男的佢要將佢個陰莖同埋個睾丸割除，同埋做翻相反性別的性器官，即係個陰道啦。咁要做咗呢個手術才可以符合話係轉咗做一個變性手術的人。如果女性的時候就要將個卵巢同埋個子宮要割除，咁同時做一些類似陰莖的手術。呢個係一個問題嘅，因為有啲因為嗰個做呢個陰莖嘅手術咧，嗰個係幾複雜嘅，睇下你自己做到幾要嗰個病人要求幾高嘅啫。如果要求得好高咧，可能要做好啲手術，帶來好多嘅時間啊、痛苦啊、好多疤痕啊咁樣樣。咁未必係個個會願意接受嘅，咁所以法例現在我哋寫成咧就係比較寬鬆嘅，係一啲類似陰莖嘅手術都可以接受佢呢個條件噶啦。咁即係意思就係話咧，係如果嗰、那個那個人士咧，佢食咗男性荷爾蒙咧，佢自己本身嘅一個叫陰核嘅地方咧係比較發大少少嘅。咁我哋只係需要將佢嗰度做少少改裝咧，咁就已經可以符合咗嗰個身份證嘅最低要求，咁就可以轉我嗰個身份證個性別噶啦。嗯，咁我哋講咗一啲性器官啦，咁另外即係胸部咧，即係會唔會係要求男性都要做埋有胸部，或者係女性要割除乳房先至完全符合呢個要求？喺法例上係冇嘅。冇講完全佢講個胸部嗰邊嘅，咁照我認識嗰啲病人咧，例如佢男轉女嘅時候，男轉女嘅時候咧，好多都唔要求有一個大嘅隆胸嘅，佢自己食荷爾蒙之後咧，佢胸都開始要少少大，佢亦都唔想好大，因為令到人哋注目俾佢咧，佢有好多情況咧係佢唔舒服嘅，覺得咁樣覺得唔好嘅，佢其實想做一個普通嘅女性喺平時嘅生活嘅啫，咁就胸部唔係一個必要嘅。但係喉骨咧就好多時佢哋係想要，如果睇突得得滯咧，佢係會想割咗佢，即係削平咗佢少少嘅。女性咧好多時會要求上身即係切除佢乳房嘅，要減細或者切除咗個乳房嘅。咁我哋係盡量同佢做，但係有時啲乳房真係好大嘅時候咧，佢哋會喺身體上係會留到一啲幾明顯嘅疤痕嘅。嗯，但是咧，坊間咧亦都有啲講法就話，其實唔係話好多人咧都想做曬全套啊，全套嘅手術。就算你話啊，而家咧其實都含糊啲嘅，對於女變男嚟講咁嗰個手術都可能含糊啲，但係唔做曬全套，可能佢哋就冇機會結婚。咁呢樣嘢做曬全套，其實對佢哋嚟講代價係咪真係咁大咧？嗱，要澄清嘅。一般嚟講，如果男轉女咧，就冇話做一半嘅，即係佢哋個個都唔中意佢哋嘅陰莖同埋個睾丸嘅，但係冇一個病人佢想留翻喺度嘅。如果係咁樣咧，佢就唔係啲符合呢個情況。調翻轉女轉男咧，係有啲佢對於嗰個要做呢個咁多次手術要做一個陰莖嘅時候咧，佢係有保留嘅。咁有啲係唔願意做，咁但係我哋法例規定已經係少少改裝咧，已經係足夠嘅咧。咁佢哋對佢哋嘅身體嘅損害應該好少嘅，係亦都相當安全嘅。咁所以咧就係，如果佢連呢啲都唔願意做咧，咁我就會有啲懷疑佢係唔係我所講嗰個性別認同有問題嘅人嚟啦。咁講到做手術啦，咁真係要為男去變做女，或者係女變做男嘅話，手術係點做呢？當然我哋都要請教幫助喺香港咧大概100個人做變性手術嘅袁維昌醫生啦。下集我哋再講下。今集多謝曬袁醫生，多謝曬。空氣差對個呼吸道有冇影響㗎？我哋咧就問過家庭醫生關家美。他說空氣質素和呼吸道的健康息息相關，當空氣質素差的時候，空氣裡面的懸浮粒子含量高，而懸浮粒子就對呼吸道的細胞有刺激性，人體吸入之後，喉嚨、肺部都會受到刺激，所以就會有咳嗽、流鼻水，甚至是氣管發炎等等的症狀。
空氣污染更加會觸發哮喘和氣管敏感等等的疾病。他又補充說，近年的懸浮粒子體積越來越小，例如是好像 PM2.5 等等，人體吸入之後就會增加患上慢性的氣管炎、慢了肺病甚至是肺癌的機會。而對於體積小的懸浮粒子，戴口罩其實都不可以隔絕到這些粒子。建議市民盡量避免去到空氣質素太差的地方，如果居住的環境空氣污染問題嚴重的話，就可以考慮用一下空氣清新機。大家有什麼問題可以 email 你的網址給我們，讓我們和大家解答一下。今集時間夠了，下集再見了。